各位同學，我哋一齊做一個導電測試實驗。我哋嘅實驗材料包括燈泡連住閉合電路嘅電線。第二，我哋有鎖匙。第三，擦膠。第四，木牙籤。第五，係萬字夾。而呢一啲嘅實驗道具，我哋有包括金屬、塑料、木頭，而呢一個都係金屬嚟嘅。而家我哋即將進入實驗嘅時段，我哋將唔同嘅物料擺入去呢一個閉合電路嘅電線入邊。第一項，我哋會測試一下鎖匙。我哋將鎖匙接入去閉合電路嘅電線，睇下燈泡有冇發光先。咦，燈泡光咗喎，證明呢鎖匙作為一種金屬，能夠令到燈泡發光喎。第二項，我哋用擦膠，我哋一齊將擦膠接入去閉合電路嘅電線。擺咗一輪都係冇發光喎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一試木牙籤能唔能夠令到燈泡發光呢？我哋將木牙籤接入電線入邊，等待咗一陣，木牙籤都係冇令到燈泡發光。咁我哋再試一試萬字夾啦，萬字夾都係一種金屬，測試一下先。原來萬字夾都能夠令到燈泡發光嘅。實驗證明咗金屬係能夠令到燈泡發光嘅，而塑膠、木材就唔能夠令到燈泡發光。呢個實驗令到我哋知道金屬係一種導電體，塑膠嘅質料同埋木材就係絕緣體。